原來做偶像真係唔容易啊，辛苦晒啦！喂，飲啖水先啊！你唱歌少少咯。哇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威威啊，對自備水準真係好有型，好環保啊！好想食成班。好啦，表演嚟到尾聲啦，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啊！而家就送上我哋嘅主題曲《Ocean 6&1》，俾咁多位一直愛錫我哋嘅 Bubbles 啦！好表現，天時地利最重要。第一，技術第二，老土但係有意義，每人都值得去關注。一齊最勁啲，仍然無望你我我想願一定，齊同人誰派亦日光，天手上你，前途全憑你我我解有份是你，如書法作成，你有愛知我性，趁着每日發奮都係我們。多謝大家嚟欣賞我哋嘅演出，嚟緊Ocean 6&1都會喺唔同場合為咁多位 Bubbles 帶嚟精彩嘅表演。如果想知道我哋嘅動向，就記得 follow 海洋公園嘅社交平台。再一次感謝大家，記住我哋係多謝大家嘅參與，而家可以同演員拍照留念，然後上載去社交平台，加入好友分享呢個難忘時刻。